Hello，各位你哋好啊！歡迎你哋嚟到我孔師傅甜言蜜語喎。喂，記唔記得上一次咧，啱啱上一集咧我講到馬卡龍啊嘛嗱，咁我而家咧攞翻出嚟啦嗱，因為上次我做完啲馬卡龍啦咁啊回標一下啫嗱，咁今集咧我就會係做呢個馬卡龍嘅餡啦嗱，咁佢個餡咧我係特別處理㗎我用一個好傳統嘅方法去做，因為我覺得個方法咧係好啱我哋初學嘅朋友。去嘗試嘅咁啊失敗率就好低，同埋個效果亦都好好，咁所以咧我就用嗰個模式去同大家分享嗱。如果冇問題咧有問題。有問題，有乜問題咧？我想問點解唔用牛油紙，要用嗰啲直膠隻嘅？你上一集又唔問我，而家呢集嚟問我嘅，記得咗？唔記得咗咁啊好坦白問咧，點解焗馬卡龍咧要用隻啦膠隻啦，就唔用牛油紙喎？咁嗱，因為牛油紙咧太跣啦，你擠完佢之後咧，佢卸翻嘅時候咧，有機會咧變形嘅喎，入爐有機會變形，擠嘅時候都會有機會變形。如果用隻咧，佢就唔會有呢個情況走出嚟啦因為隻咧佢係啜住佢嘅咁所以咧個效果係有分別嘅咁所以通常咧做馬卡龍咧都會係用隻嘅因為焗嘅時候個底火咧冇咁受熱啊嘛咁個效果就會靚啲，主要都係講個效果嘅啫好啦，如果冇問題咧，我就要入去預定同各位分享下點樣做馬卡龍個餡啦同埋做埋嗰個完整版，俾大家可以睇到出嚟個效果係點樣好嘛？好啦，咁我一陣再見啦，我而家去準備下先，拜拜。好啦，咁而家咧我就講解一下呢個焦糖忌廉，佢入邊有啲咩材料咯喎。嗱，咁焦糖忌廉咧喺裏邊咧，我哋咧會有呢個鮮忌廉啦、鮮奶啦，同埋一個奶朱古力啦呢個係會要度溫度嗰啲奶朱古力啦咁另外一個牛油啦，同埋少少鹽啦，咁仲有咧就係一個焦糖醬啦。嗱，呢個焦糖醬咧，我之前咧喺我啲視頻已經講過幾次噶啦，咁所以咧我呢次就唔攞出去講啦咁嗱，做呢個所謂嘅焦糖忌廉就有2、4、6，有六樣 item 嗱，咁我而家咧就教各位點樣逐步去煮而家首先開始嘅步驟咧就將啲鮮奶啦、忌廉啦忌廉啦好啦，咁另外咧就仲有呢個焦糖漿好嗱，已經落咗之後咧煮滾佢先。開始嘅時候咧，我哋都係用大火去煮佢煮滾一路滾到佢好澎湃啦跟住咧就收翻中火，咁慢慢煎嗱。其實呢個煮嘅方法咧係想煮到啲忌廉咧係好結身嘅咁所以係中火一路煎到佢咧，譬如100%咧，佢煎到得50咁啊差唔多嗱。咁呢個煮忌廉呢個步驟咧係最基本嘅咁而家煮到差唔多啦，咁我哋大約咧係煮咗10分鐘左右啦跟住咧我可以試一試佢正話好白身噶嘛，而家變晒黃色噶啦，即係煮到好結身噶啦我匙羹挑佢睇到咧嗰啲油咧已經冇咁分解啦全部都可以分離開嘅咁差唔多啦，咁我哋再煮多少少時間咁而家咧我哋落埋最尾都落埋啲鹽落去啦跟住咧就再搞佢咁呢個時候搞翻凍少少佢咁大約搞到佢40度45度左右45度，跟住咧我哋咧就可以將啲忌廉咧煮好咗嗰啲忌廉咧就倒咗落啲朱古力同埋牛油裏邊將呢個焦糖漿咧落咗去嗰啲朱古力同埋呢個忌廉裏邊咧就唔好喐佢咁等佢一陣，等佢咧啲熱力咧滲透落去，等啲朱古力盡量溶解咗咁先好搞呢個步驟咧就係咁做噶啦跟住咧我哋咧就唔好用反啦，直頭用個手動打蛋器手動釘打釘佢，等佢滑啲啦，同埋擰身啲等佢再幼滑啲，順啲個味道好啦，搞完之後咧我哋當然啦刮起佢
呢個時候咧就所有材料全部混合晒㗎啦，做一個好靚嘅乳化作用啦好啦，咁當然啦，我哋都要再試一試佢嘅啦，咁睇睇下嗰個 cream 咧嗰個軟硬度啱唔啱？我哋都係一樣個做法啦，匙羹拉條拉喺度睇睇佢有冇走翻埋一齊，冇嘅同埋好擰身嘅，咁即係已經 OK 㗎啦擰身咧就因為我用個 hand band 打 band 落去咗佢，等佢再幼滑啲嘅啫咁呢個漿咧叫做成功，同埋味道都好靚好啦，跟住落嚟咧仲未完嘅喎咁我哋咧將呢個所謂嘅焦糖忌廉咧雪起佢用保鮮紙封咗佢啦而家呢個時候咧已經係凍咗㗎啦封咗保鮮紙喺個面度一定要冚一浸保鮮紙，跟住擺雪櫃雪佢大約2個鐘到啦，個零2個鐘啦跟住咧攞翻落咧要再用啲特殊方法。好啦咁而家咧我哋繼續咧就做埋嗰個焦糖忌廉咁呢個焦糖忌廉我哋煮咗啦，正話咁而家咧我呢度咧已經係擺咗雪櫃咧大約4個鐘㗎啦我哋見到可以見唔見得好 creamy 㗎見唔見得呢個情況咧已經可以嚟搽麵包嗰樣㗎啦。咁但係咧我而家要做一個效果咧就做用方法用個蛋法忌廉法去打硬佢而家都仲係軟咗因為咧我一陣間咧就會做一個馬卡龍嘅一個忌廉餡咁所以咧我就要將呢個忌廉煮咗呢個餡啦跟住咧我哋咧就要再用方法整硬啲佢咁而家呢個方法咧就係助水助冰打下我哋有個餡喺度啦呢度都冰水咁跟住咧就將個忌廉焦糖忌廉擺上去啦咁攞個法你而家好軟㗎嘛最緊要大家睇到個比例而家好軟㗎嘛我打完之後咧佢就會好硬因為坐住冰打咧佢就會再凍啲咯因為啲忌廉咧我哋有啲牛油同埋有朱古力喺度如果同我呢類型嘅材料咧一遇到凍咧佢就會開始係凝結嘅咁所以咧我哋咧就用呢個方法點解一路打係咪打硬咗佢已經好特別㗎咁就 OK 㗎啦已經咁可以打硬咗嚟用好快30秒咁就已經搞掂㗎啦我做咗呢個焦糖忌廉餡係咪係好硬身起晒勾㗎見到起晒全部咧呢啲咧就一絲絲咁樣好硬身㗎佢咁我擠落個馬卡龍度咧就會好靚㗎啦OK 咁我一陣轉頭咧就做俾各位睇點做打硬咗之後咧我哋就唔使坐住冰㗎啦攞翻起佢跟住就搞翻靚佢咯咁咧我就可以入擠袋咁擠我哋要嘅嘢㗎啦搞翻埋佢見唔見到好靚咧好啦咁而家呢度咧我哋有啲馬卡龍喺度啦我哋將正話嗰個焦糖忌廉咧就擺咗入擠袋我哋用呢個圓嘴擠咗啲餡落去先我哋啲馬卡龍咧自己咧編排咗佢同一個 size 點樣編排咧你要底面同呢個一樣 size 嘅呢個同呢個對翻啲大家一樣 size 嘅先好擠好啦我哋呢個啦我呢度擠啦咁樣擠一個圈大約要個份量咯唔好擠到去邊盡頭因為我一陣要撳一撳落去㗎嘛當我哋擠滿晒之後咧，跟住咧我哋就將佢冚翻落去啦全部一個一個咁樣cover翻晒落去冚咗之後咧，我哋細細地呢度撳翻著，撳一撳佢壓一壓佢咁咧就整一整靚佢咁好靚仔啲餡就唔會太少啦，咁撳一撳佢平均咁撳一撳佢擠啲餡去
擠咗出嚟啊，少少地啊，睇到啲好飽滿嘅忌廉啊，咁就會好靚噶啦嚇。嗱，跟住落嚟咧，我就做多樣特別技巧喺個馬卡龍外部啊，要嚟做一個特別裝飾同埋加重佢口感啊。咁呢個咧就係我用咗比利時嘅朱古力大約53%啦嚇嗱，咁啊調咗溫佢嚇，調溫啊一定係要啊嗱，跟住咧我哋先至染嗰個馬卡龍嗱，只係染少少嘅角位啫嚇。嗱，染完之後咧，我就再加一樣特別嘅嘢落去，等佢口感去。係朱古力嘅爆炸糖啊，咁做咗少少裝飾啦，咁啊好靚咧嚇。好啦，跟住嗱，我哋染完朱古力咧嚇，記住啊，我哋咧就唔好即刻落啲爆炸糖啊，大約整咗4至5粒到啦嚇，先至好落爆炸糖啊。好啦，各位嗱，我哋呢個麥卡龍咧已經係整咗噶啦嚇嗱，我經過幾個步驟啦嚇。嗱，你話繁複咩？佢又唔係算太繁複啊。咁但係咧，你話簡單咧，佢亦都唔係簡單㗎嚇嗱。麥卡龍就算咧你好熟嘅朋友都好啦，都可能做好多次咧，你先會有一次得㗎喎。好奇怪喎嗱，一係啲蛋白有問題，一係咧就係嗰個糖粉有問題，一係咧就杏仁有問題。一係咧就係個焗爐有問題嗱，其實好多預知唔到嘅因素，會令到個麥卡龍咧會係變形啊各樣啦嚇咁每一次做法都有少少分別嘅嚇咁anyway 點都好啦嚇嗱，呢次咧我用正常嘅手法做俾各位睇嗱，我只教俾各位睇下呢個嗰個程序啦，個 process 係點樣去做嚇。咁大家咧就只係跟嗰個 process 去做咁啊 OK 噶啦嗱咁另外咧，我呢次咧就做咗呢個海鹽嘅焦糖味啦嗱，教各位又點樣一個忌廉啊奶去煮一個焦糖出嚟呢個咧就出邊好少人講係我呢次咧就因為我自己視頻，我想 show 俾各位睇下，認知多啲唔同嘅技巧嗱，好啦。唔再講咁多嘢啦，而家咧就試食時間啦嗱咁梗係啦嗱，我就將佢咧加咗少少效果啦嗱落啲朱古力落去，落少少爆炸糖喺面，咁令到佢咧嗰個層次感再增加多啲當我食嘅時候嗱，我而家就唔客氣啦整個試下先，哇，哇，相當之脆係嘛聽到噶。嗰個海鹽味咧，喺中間爆發出嚟，好犀利。嗱，馬卡龍咧一定係甜噶啦，冇可能唔甜啦，因為唔夠糖打唔到噶嘛。我就特登用啲焦糖海鹽啦中和翻佢另外咧加少少朱古力，同埋有啲爆炸糖，就爆炸朱古力喺度，令到食到個口感咧 bling 有啲唔同嘅效果，又加啲層次啦哇！而家食到咧外脆內軟最緊要嗱馬卡龍最緊要呢個感覺就係一咬落去 crack 一聲鬆脆嘅，入邊咧好軟熟嘅杏仁味呢個一定做到係相當之靚呢個都係冇得輸啊咩咁大家知道點樣啦嗱至於佢點樣儲存咧其實咧就有好多人都有嘅唔同說法嗱，咁以我自己為例咧，我中意咧將啲麥卡龍打好晒，擠晒餡，全部擺晒喺急凍櫃即係整好晒成粒，之後當然啦，你揾個靚箱入起佢啦，唔好俾佢有咁多水氣啦。擺晒喺急凍櫃，點解咧？因為咧麥卡龍啦，你擺室溫又好，擺呢個室溫係擺唔到個麥卡龍一定係擺雪櫃噶啦。你擺雪櫃咧會抽乾水分嘅咁所以咧就冇咁濕潤咯。所以咧我就一定要擺 freezer 啦。咁擺急凍櫃咧可以擺3個月㗎擺3個月幾好儲存都。你要嘅時候攞出嚟攤佢，大約係10分鐘。咁再食落口咧，佢一樣有嗰個鬆脆同埋嗰個濕潤嗰個口感，起翻個麥卡龍度嘅。咁你哋做嘅時候都得啦，或者咧你可以咧
打好晒馬卡龍，你唔好擠餡住。嗰個馬卡龍咧可以擺濕咗都得，但係就唔好擺太耐咯嚇。咁大家擺個零兩個禮拜都冇問題嘅。當然啦，你要保鮮紙冚靚佢啊，儲存得好啲啊嚇，咁就可以擺個零禮拜嚇。好啦，咁而家咧如果冇問題咧今個呢個視頻咧就已經到此為止啦咁啊，希望各位咧睇完之後咧嘗試去做下啦嗱，有問題咧就不妨留言俾我我會盡量解答記住就幫我 share 出去俾啲朋友咁啊撳下鐘仔或者就係收藏呢條片中意就好啦，到此為止啦，喂，拜拜，下次再見。